呢一度咧係新鴻基嘅別墅，我哋今次睇呢一間咧新鴻基嘅雲海別墅。呢一間別墅有咩好咧？呢一間係可以行到去地鐵站嘅別墅啦，同埋呢一間咧係一個2層積嚟嘅。你見唔見到啊？因為而家好多別墅咧，佢都係做3層積嘅，即係3層積你做主人房嗰層行到上最頂，哇都已經真係一日嘅消耗夠啦。行樓梯都幾辛苦噶嘛，咁而呢一邊咧，你可以見到咧，雲海其實係屬於一個大啲嘅屋苑嚟嘅。咁雲海呢一邊咧，仲有啲分層單位，係佢個好處嚟嘅。因為如果你一個屋即係屋仔咧，淨係得屋仔嘅話，咁我嗰個通常個規模就唔夠大，啲會所就唔會夠大嘅。好似呢一度咁咧，雖然係得67間嘅屋仔，咁但係佢仲有啲分層單位喺呢一邊，你可以見得到嘅。咁所以佢兩期加埋一齊咧，就大型啲，咁個會所咧配套就齊全咧。會所咧就可以享有室內外泳池啦、24小時健身室啦咁樣。咁我哋去睇下間屋裏面，地下呢一層啦，咁地下呢一層咧就係、呢個位係落去，呢個位落去車庫嘅，嗰邊係廚房，呢度大門。出到去前面呢一個位咧，我又想帶你睇下佢前面嘅環境啦，低密度嘅豪宅別墅。我講過咧，佢係同分層單位係共用同一個屋苑嘅會所，但係咧佢係分開咗管理嘅。你見到呢一邊全部都係別墅，別墅就自己一個別墅區嘅。咁所以你睇翻呢一邊咧，佢因為前後嗰個造型有啲唔同，咁你睇下佢前面。望下個外形先啦，咁呢一度咧係其中一間房嘅景觀嚟嘅，其中一個間房都係望呢一個景嘅。我哋喺呢一個位再入翻去睇一次個大，跟住咧就帶你睇下廚房、廁所啦。呢度係洗手間，呢個廚房，裡面就連住工人房嘅。呢個工人房都有個特點，就係夠高，向上發展。如果你多幾個工人，就向上發展。上到嚟樓上呢一層咧，嗰邊有2間房，2間都係套房嚟嘅。咁呢一邊咧就又有一間房，所以就有3房嘅設計。先睇下間屋啦，呢邊就頭先望到自己嘅花園啦。咁啊，套房設計，呢一個套房咧係主人房嚟嘅，因為佢似主人房都靚啲嘅。呢2間房咧望翻內園景觀啦，咁亦都係套房嘅設計，大家都喺同一層，唔使行太多樓梯嘅啫。咁最後因為佢係一個有天有地嘅別墅屋啦，所以佢一定係有埋天台，帶你上去睇下。而家咧就上到嚟天台呢一層啦，有個天台咧，平時咧真係晾下衫啊都可以拎上去上面啊，唔使擺喺個花園度。如果你中意海景嘅話咧，呢個屋苑仲有海景嘅大單位嘅，因為嗰邊就係海啦。